我係 Tony 啊！嗱，今集嘅小知識咧，我哋就解釋一下好多客人或者市民成日都查詢嘅一個問題：咩叫專家？嗱，好多時坊間好多嘅公證行啦，我哋叫專業嘅檢測公司，成日都話自己有一個專家，而個專家咧其實都有好多上法庭嘅經驗。明白嘅，其實有好多時咧，好多做咗好耐經驗或者做開專家證人咧，其實佢哋有好多嘅案例，或者好多做咗好多次上法庭做專家嘅經驗。但係喺近來咧，其實都發生一啲問題，就係其實有好多嘅我哋叫做新嘅檢測公司咧，就話自己都係一個專家，而個專家嘅身份嘅資格咧，其實好多市民好似你哋咁啦，其實係唔識分嘅。咁所以今集咧，我想由翻我哋呢個專業話翻俾大家聽，究竟專家證人其實究竟係點樣去處理或者去分辨啦？嗱，好似就以我哋為例啦，咁我哋做咗專家證人咧，其實首先一定有啲資格或者叫做專業嘅證書係必須要有嘅。咁第一啦，其實我哋本身自己係一個建築師學會裏邊上咗堂，亦都係處理咗嘅建築師好耐嘅專家證人嘅資格啦。咁通常佢哋會俾張 cert 你哋嘅，咁亦都有個 number 話翻俾你聽，你幾時幾日其實你已經係修讀咗有關嘅課程啦，或者資歷而頒呢張證書俾我。咁好啦，去到其實再較為啲專業啲嘅咧，其實大家都經過調解嗰個片啦，或者我哋調解中心會長阿劉教授講嘅時候咧，其實喺裏邊咧，其實我哋都已經係認可咗一個叫國際專家證人嘅資格。而由調解中心同埋和解中心咧，係頒發呢個證書俾我哋。咁所以其實當你哋去選擇一啲專家嘅時候咧，除咗價錢方面啦，其實大家都要明白一樣嘢，就係個專業資歷去到邊度，而佢係咪一個認可。咁市場上其實都有好多專家係經常都有上法庭噶啦。咁當然佢哋會係比較有經驗啦、豐富同埋一啲叫做比較認可噶啦。咁對於如果有啲新嘅或者大家唔係好熟悉嘅時候，應該點做嘅咧？其實你哋最好問佢哋攞有冇呢啲咁嘅證書，或者睇下佢裏邊本身個人裏邊係一啲咩嘅專業資格。咁即係譬如以我為例，除咗頭先嗰兩張專家證人嘅資格之外咧，其實我哋本身仲係一個 AP 嚟嘅。咁呢張 AP 咧，其實係屋宇署俾我哋嘅認可人士嘅資格。咁即係話認可人士係咩咧？其實就屋宇署裏邊去最高嗰個牌照嘅資格嚟㗎。咁即係話同屋宇署溝通啊，有關建築物條例嘅熟悉度啊、施工嘅方法技巧同埋過程咧，都係得到一定嘅認可先會攞到呢張證書㗎啦。咁而另外你問，喂，其實唔會淨係得認可人士㗎嘛？係嘅，認可人士其實有4個唔同嘅界別，一個係測量師、建築師、結構師同埋土力工程師。咁另外嗰方面嘅就係承建商啦，承建商就係得一個資格嘅咧，就叫授權簽署人同埋技術總監。咁咁啱我哋其實都係嗰邊嘅授權簽署人同技術總監。咁所以當大家真係去選擇一啲專家嘅時候咧，大家一定要分清楚究竟佢有幾多 cert， 究竟佢嘅專業領域去到邊度，加上佢出法庭裏面有幾多經驗去考慮啦。千祈唔好因為一個價錢嘅平而去做，因為去到今日，其實我哋都聽到好多法庭講過，其實某啲公司或者某啲專家嘅資歷其實係未能夠受到法庭認受，而你個報告一上到法庭咧，係已經話咗俾你聽係唔接受要再做過噶啦。咁所以大家如果唔想浪費金錢，亦都想將件事一次過去處理，或者得到最專業嘅解釋或者幫助咧，記得要留意幾樣嘢啦。嗱，今集係咁多啦，中意我哋條片就 CLS 我哋啦，拜拜。